有冇留意好多人都真係話，我想睇到啊，我想要一啲嘢睇啊，我想要一個表，我想要一個 chart，我想要一個 list。總之有圖嘅嘢就係覺得容易明啲，容易啲吸收。會唔會因為由細到大，我哋嘅教育制度都係俾我哋睇嘅嘢多過俾我哋聽嘅嘢呢？有冇諗過對一個小朋友嚟講，去組織一啲咁整齊嘅視覺上嘅嘢，係同去組織一啲整齊嘅聽覺上嘅嘢，其實係一樣咁難嘅呢？你將啲嘢擺到好齊整，打橫打棟一條條直線咁樣，但係對一個小朋友腦嚟講，佢唔明白點樣整齊法㗎噃，佢個腦仲未將啲嘢畫成一間間設計好一格格，咁所以對佢嚟講，可能對幫佢明白呢件事唔係好有幫助㗎啫。同埋你又記唔記得視覺上嘅嘢係有少少限制嘅呢？視覺嘅嘢其實係限制咗喺平面上面嘅。即使你將一啲立體嘅嘢喺一個平面上面呈現啊，不停換角度咁俾人睇，每一下睇到個畫面其實都係一個平面嚟。你相唔相信訓練埋你聽覺上嘅組織能力係對你整體嘅 brain power 有幫助呢？留言分享話我知，留言分享話我知。